喺家庭生活中，姻親關係即係四大長老嘅互動咧，往往係最容易被忽略，但係又係最有力量嘅一環嚟嘅喎。無論係爺爺嫲嫲，抑或係公公婆婆，一齊參與幫助小朋友成長，唔單止係幫手咁簡單啊，其實係展示兩代共同照顧家庭嘅榜樣。嗱，今次呢個故事咧，正正就係一個關於互補同埋同行嘅日常片段啦。嘉嘉呢邊啊，呢邊啊，咦？你拎住咁大樽係乜嚟㗎？等婆婆幫你拎啦。唔使啦，唔使啦，我驚你整巢啊！呢幅係我今日喺視藝堂畫嘅畫，主題係全家福。老師話我畫得好靚，叫我返到屋企畫埋個背景就可以貼堂啦，耶！哇，又畫得幾靚噃！你小心啲拎啦，我哋返屋企一齊畫埋佢咯。但係我想等埋媽咪返到屋企畫喎。咦，你睇下，呢個係你嚟㗎，呢個係我嚟㗎。我仲畫埋媽咪最中意着嗰條深藍色裙。孫女，你咁叻嘅，連媽咪中意邊條裙你都知，咁細心，抵讚。梗係啦，所以我一定要等埋媽咪返到屋企畫。哎呀，媽咪今日好似好忙喎。不如咁啦，你舉起幅畫，等婆婆幫你影張相 send 俾媽咪睇啦。好啊。女啊女，嘉嘉今日好叻女啊！佢想畫畫堂俾老師讚啊！佢好想即刻分享俾你知，佢仲想等你翻嚟屋企介紹埋幅畫俾你睇啊！你仲想你陪佢畫埋幅畫嘅背景添喎？你今日可唔可以早少少翻嚟啊？婆婆，媽咪返屋企未啊？媽咪已經應承咗今日會早啲翻嚟陪你畫埋幅畫噶啦，我哋等多佢一陣啦。媽咪，我等咗你好耐啦。哇，真係好靚啊！婆婆影相俾我睇嗰陣咧，都冇實物咁靚，你肯定花咗好多心機畫噶啦。梗係啦，你睇下，我畫咗你最中意着嗰條藍色裙啊！真係好靚喎，係咪要畫埋個背景啊？係啊。喺培育細佬哥嘅過程入面，如果能夠透過兩代合作同埋互補嘅關係，可以幫助建立兒童正向嘅關係發展同埋溝通嘅技巧，細佬哥咧都會健康啲成長嘅喎。好似故事中嘅婆婆啦，如果佢唔醒目，冇即時將嘉嘉心目中嘅期盼咧係傳遞俾媽媽知道，話俾媽媽知，嘉嘉其實咧係希望將畫作表達對屋企嘅愛，就可能咧嘉嘉會等到落空噶啦。正因為婆婆能夠將嗰日發生嘅重要事情即時轉告父母，父母又可以即時跟進，同埋回應細佬哥嘅情緒喎。嗱，如果我哋大家能夠善用資訊科技，家庭成員之間咧，除咗可以方便溝通聯絡，仲可以互補長短。大家不妨為兒童嘅健康成長踏出多一步啊！